Hello，大家好。咁啊，今日有個新地盤開嘅，咁就係德福花園啦。咁設計師咧就設計咗嗱，原有呢度一個鞋櫃嘅，咁就標煙咯。我哋今次做嘅鞋櫃就係會做翻一個玄關位，類似獅子櫃啦，上面有個吊櫃，咁下邊可以一入屋就有個收納啦，可以擺下嘢嘅。咁就廁所不變啦，依然都係呢個位啦。咁就位置都冇乜點變嘅，但係設計上邊就有少少改動咯。咁呢度偷咗少少空間啦，就舒服啲啦個坐廁。咁就呢度都係鏡櫃啦。咁再落嚟嘅設計咧，呢一度就會間一幅矮牆嘅，咁就做翻電視櫃喺呢一邊啦，呢一邊就做梳化啦。咁再落嚟呢邊咧就係廚房位置啦。咁廚房位置咧，因為佢呢個空間大，咁設計師咧就利用咗呢個空間啦，再拉長啲嘅視覺效果嘅。咁呢度就會一直伸延到呢度咧，都有一種櫥櫃啦。咁呢一邊咧就係L 型櫥櫃啦、地櫃、吊櫃啦。咁雪櫃都係擺呢一邊嘅。咁就呢一度咧就做一張長形嘅飯台啦，可以伸縮嘅。咁就係有一個效果咧，就做一個中島咁嘅效果。但係我哋就伸縮咯，嗰個中島嘅台面可以伸縮嘅。咁啊，呢兩間啦就係客房啦。咁就將來嘅設計都係咁樣啦，有張書台就利用翻呢一個採光啦，咁就側邊就係衣櫃啦，呢邊就係床啦。咁床呢一個位置都會做咗一個書台嘅，咁就迎合翻呢個設計啦。嗱呢一邊啊，咁呢一間房咧就同我間房有啲唔同嘅。咁呢一度咧就係長形嘅呢間房，係啦。嗱咁一入到呢一間房咧，就做咗一張書台啦、衣櫃。咁都係攞翻呢一個採光嘅，咁就設計上都係一模一樣㗎啦，個顏色配搭。